死啦！我要 keep 住講嘢㗎。Oh my god！佢個界面好似一個錄音嘅界面啊。Hello。KKBOX 啲歌詞係你哋負責整㗎。我以為最尾咧咪有個署名，我見到係 Adrian 啊嘛，我琴日已經見到啦。之後我就心諗，應該係 KKBOX 有個職員叫 Adrian 咁樣，原來係你哋整㗎。Thank you Adrian。我唔講嗰陣就繼續聽歌，講起嗰陣會繼續播歌嘅。OK， 要投稿。我想黃家晴咧，想等到你親口說一聲，知道我感受，無悔做個所求，關於你的心底就夠。咁我傾住偈先啦，大家有冇啲咩想傾啊 ？Hello， 大家好，我覺得今日咧好似好大太陽，但係我而家超凍咯，有冇人都係咁樣覺得啊？即係室內咧就 keep 住都好凍咁樣。Music is on mute， 即係我用耳機先可以 keep 住繼續播歌，係咪咁解？我係咪要攞個耳機？唔係啊，好迷啊！直接喜歡，直接討厭，無意為人家改變，相戀對象仍難免，別再兜圈，含糊不確定太倦，要走爽快說，無力猜十遍，請你行直線，沒有轉彎最直接的我，最憎秘密太多。我想問下，我講緊嘢嘅時候，你哋聽唔聽到音樂㗎？死啦，好迷啊！飲熱水。Candy 啱啱收工啊！我哋聽日會出現喺係咪老尖？定喺邊度？我睇多次先。係老旺同埋老同啊 ，sorry 啊，唔係老尖。會好細聲啊，咁有播就得啦。老旺同老同係啊。Hello， 大家都好好啊，係我嘅小助手。Hello， 各位好啊。冇會員聽唔到音樂。Oh no！呢幾日乾燥天氣都係咁，曬住就好熱，夜晚收太陽就好凍。係啊，收太陽係超凍咯。唔係㗎，我哋兩個唔係 KKBOX 新手嚟㗎。想當年，我哋 call my name 嗰陣都有開過一起聽㗎。聽日有冇嘢播播啊？我準備咗禮物咯。之後係關於我哋兩個嘅禮物咯，聽日派咩？派禮物啊？大家都想知嘅點派法我都唔知啊。係咯，食得噶咯。應該其實我都未知聽日會喺邊度咯。I mean 我唔知 exact。個地址會喺邊？不過諗到係人專用區會方便啲，大家可以停低嘅。朱古力，好多朱古力啊！朱古力，太低級啦 ！No！ Chocolate，
雪朱古力船，但嗰啲位好細，好多人。咩叫螃蟹歌啊 ？Donkey 嗰首，蟹。對鏡畫出一張糊塗大笑，舉止直率瘋癲，要是能夜笑，卻不比哈佬吉弟閉嘴發俏，一張口賣力就夠了。仲跑第尾醜怪型，大口仔好聽，點解會想自己填詞？大口仔點解會想自己填詞啊？其實係因為我有個朋友，之後呢，佢就知道我一個秘密。個秘密呢，就係我曾經有自己寫過2首歌，然後自己有填詞，但我嗰陣呢，覺得好難啦，我係填國語詞嘅，因為廣東話詞呢真係太難啦，我嗰陣就冇開始學去填，咁我就填過呢兩首自己寫嘅歌啦，然後我就 po 咗係自己嘅一個只有朋友嘅 IG 入邊，然後得嗰2個朋友見到，咁佢哋就知道我有呢樣嘢收埋咗，係連 Cola 都唔知㗎，阿大永佢哋全部都唔知嘅，我寫過歌填過詞呢樣嘢。咁我出歌嗰陣咧，佢哋就諗翻起啦，咁就係咁叫我寫啦。我嗰陣咧就覺得哇唔得啦，我唔想寫啦，我寫出嚟寫得唔好，一定會俾人鬧㗎，唔得㗎，搞唔掂㗎咁樣。但係係啦，後尾就諗翻起好多嘢啦，即係發生咗一個小故事。嗰個小故事我決定17號喺商台度先分享，咁就促成咗我決定開始寫份詞。咁份詞我開始咗寫咗 first one 之後呢，就要開會啦。咁大口仔呢，話說就係當初我本身要第2首出嘅歌嚟嘅。咁開會嗰日呢，無端端就決定咗大口仔第1首出咯。咁我就話其實咧，我就諗咗一個 topic 嘅咁樣，咁我就諗咗呢個 topic 啦。咁就係關於大口仔，因為我覺得咧佢關於我嘅花名啦，而我覺得大口仔咧好似都同我一樣慘得嚟又好努力咁樣。之後咧，我想講佢哋第一個反應係笑咯。我睇到現場都有 wing 啦，我哋嘅 A&R 啦，同埋阿 Mike 啦。同埋另外一個 AM 同事啦，之後佢哋喺度笑啦，就哈哈哈哈咁樣，之後我就心諗死咯，收皮啦呢個 idea，我都係接翻埋，我將我個 first one 抌翻落垃圾桶先。之後咧，佢哋就叫我開始解釋，咁我就開始解釋啦，我就話啊，其實大口仔咧一嚟就同我嘅花名好似啦，二嚟咧我覺得Hello Kitty 冇口啦，但係勁多人中意佢啦。大口仔咧，佢無時無刻都擘大個口，好開心咁樣。你即使遇到咩挫折，都係想帶俾大家開心歡樂。我就覺得佢呢樣嘢係好感動，好令人想為佢加油打氣落淚啊！即係我解釋完之後咧，我勁心虛，但係咪 Orange 都無端端哇！你講到我好想喊啊咁樣，之後我就話吓你想喊？佢哋就開始 go for it， 咁我就叫我開始寫，然後我就開始咗我同呢個歌詞搏鬥嘅2個星期啦。本身中唔中意大口仔？唉，其實點解個歌詞咧會出現 Hello Kitty 咧？有個原因嘅，我好似都分享過嘅，就係我阿媽喺我細個嘅時候係好中意 Hello Kitty 噶。之後咧，成屋都 Hello Kitty， 真係好多噶，即係紙巾盒係 Hello Kitty 啦，啲櫃桶係 Hello Kitty 啦。之後嗰啲廚房咧，咪會日式嗰啲廚房咪會2塊布簾擋一擋嘅，都係 Hello Kitty 啦。地下地氈啊，門口地氈啊，廢牆全部都係 Hello Kitty。咁我就靈機一動，我就將 Hello Kitty 寫咗入去。大口仔係咩性格啊？佢就係咁樣咯。就係好努力啦！我有打到去文案度噶，大家可以 KKBOX 睇一個文案，我直接喺佢嘅官網 copy 落嚟嘅。Hello Kitty 係每個人嘅童年，係我每個人嘅童年。Candy 咧，佢係咪去咗飲熱水？廣東話詞好難，係我都覺得好難。
之後想自己填詞定交俾其他人？睇方向，因為我暫時我覺得我有靈感或者有多啲感覺嘅詞都係一啲描寫性嘅東西。你見到呢份詞都係啲比喻啊、借喻啊，然後描寫心情嘅比較多。即係我係借好似中文描嗰啲 DSE 作者借大口仔的遭遇來描寫自己的官場失意，係咯。之後如果係講啲 vibe 嘅嘢嘅話，我可能會想交翻俾啲有經驗啲嘅說嗰啲。係0243，係啊，我係用0243嘅，因為一開始對住一份 demo 歌，而且嗰首歌係英文，之後咧你要決定寫幾多粒字咧。咁就要靠0243填晒嗰啲，即係寫晒成份歌詞嘅字數出嚟先，咁會好寫。直白唱兩句，好啦。我想問下，而家係咪播緊直白？而家播緊直白。死咯！咁我會同佢撞咯。直接喜歡，直接討厭，無意為人家改變。相戀對象仍難免。本身識唔識0243？我就係當初寫嗰份國語詞嘅時候有研究過0243咯，因為一開始諗住寫廣東話，即係諗住用嗰兩份詞嚟練習下，即係發現0243咧都好難啦，咁我就直接放棄咗啦。但係我知道，我知道點解知0243啦，我係喺填詞，講唔講得㗎？填詞 L 嗰個電影嗰度知道有呢樣嘢嘅。有冇打算做 cash 嘅作家會？我琴晚突然之間醒起，因為即其實就唔係好，即係唔係為錢啦，所以覺得好似即都威噶嘛，自己有份作品，所以我哋嘅新嘅 A&R Carton 佢都叫我你去 Cash 嘅官方網站 download 落嚟，即係填份表格簽個名，就叫人幫你寄過去啦，咁樣。唱得真好，多謝你啊！我想講。嗰日拍唔知乜嘢拍超級嗰陣黃嘉誠講錯咗我嘅歌名，佢話給我你嘅新歌給我一隻大口仔，好似幾好聽咁樣。下次會唔會回家中打唔到字？好，哇，我講到有少少氣痰。下次會唔會作埋曲？因為個歌路決定咗係呢種吉他感覺嘅超超歌啦。然後我有試過同 Mike 一齊作嘅，然後作出嚟都係啲偏日式嘅東西，所以我發現聽開啲咩歌都會好影響我寫到啲咩嘢出嚟，所以試下先啦。交換 solo 唱我會想啊，搵我哋嘅 Carton A&R 幫手先。交換 solo 歌唱咯，大家可以去 Jeremy 嘅 IG 度睇我哋跳佢嗰首 Array 啊。阿 Ray， 你唔可以咁樣噶，佢哋同你哋個界線都冇劃清楚。我琴日睇咗佢哋古天樂嗰個，想聽我唱日系歌，哎呀，想聽我唱日系歌，我演唱會唱咗啦。睇下先，我琴日都 search 咗，給我一個，其實本身呢個歌咧有好多個 version 嘅，其實係。有個歌名有試過大口仔，即就咁3隻字大口仔啦。之後有試過我不是大口仔啦。之後有而家呢個給你一隻大口仔啦。即米大吉他好聽，大家都咁講。咪嘅 arrangement 冇得彈，會唔會幫 Collar 作詞？佢哋可能唔中意我寫嘅詞嘅喎。幫團歌嘅話，可以嘗試下。其實老實講，本身木木木係俾我知啊，我哋而家不如播埋木木木啊。我知啊，其實佢係幾啱，即係都係我好中意嘅歌嚟噶。木木木，木木木係點唱嘅咧？I silly wooden boy， 天然愛係心拿來定手拿來？
日係廣東歌，哇！我有日係廣東歌，好啊，我考慮下。但係就算出日係廣東歌，我都係，其實我平時聽日係歌咧，係聽邊一種咧？死啦！佢叫咩名？我查下先。係聽啲慢少少噶，我都好少聽啲好快嘅，即係真係好有 beat 嘅 J-pop 歌。佢叫咩名呢？係咪 IMA 嗰一種咯？慢少少，或者要阿 Sobi 嗰個男仔係咪叫Ayase嗰種 First Love 嗰種都會聽。革命道中嗰種我都好中意。哇，殺 K 咯嗰種都 OK 啊。cover 木其實可以喎，等我試下 cover 木先。睇下考慮下鋪喺 IG 定係鋪喺嗰個叫咩啊 TG。台灣風小清新我都中意嘅，但係咧台灣風我覺得阿覓唱得已經超好聽啦，大家可以台灣風可以聽阿覓啲歌，佢新歌超好聽，嗰首國語歌。糖糖去咗邊？糖糖而家停到喺度未？If you share what you like, I'm sure we'll all like it too. Thank you。我在 Candy 每次打字都喺度表示佢嘅存在。Hello， 糖糖。聽日 Ivy 今晚食咩？我食咗咯，我今日好早食咗，因為我琴晚有啲肚餓，但係忍住咗。我懷疑係我琴日去咗做咗操 pat pat 之後操得都幾盡，然後今日就超肚餓。我食咗一隻完整嘅雞髀，同埋琴晚剩低嘅大概6-7塊叉燒。咁啊叉燒咧，我覺得有啲甜同多汁得滯，我就配咗啲椰菜咁樣食咯。叮叮，阿糖食咗咩？同埋我啱啱食咗碗 yogurt， 我而家手有啲凍得滯。Per se 合作想啊，好想同 Per se 合唱噶，想粉碎糖果噶。聽日你哋會唔會帶個 speaker 播結婚歌？笑死！如果出快歌冇人歡，其實出快歌，始終快歌我覺得好多做到首好聽或者啱大家口味嘅快歌都好難嘅，其實睇下遇唔遇到一首咁樣嘅 demo 啦。啱啱買咗手叉，又食手叉啊？雞髀會唔會唔食皮？唔會咯，梗係唔會啦。除非塊皮真係太油，又或者塊皮老得有啲甜得滯或者鹹得滯。本身想買定啲 Donkey 青魚今晚收工食，但係佢冇。我哋本身琴晚係諗住食 Donkey 嘅，我哋兩個佢會食青魚啦，然後我會如果我揀，我會揀Donkey 嘅可能拖羅咯，刺身。哇，好想食 Smash Burger， 超正。睇下先。係啊，其實咧我都好想知道，因為我本身我哋當初最初開會，我都諗緊自己係咪要出啲日系歌啊，又或者啲好似演唱會藤井風嗰首類似嘅曲風啦，即係有啲輕輕地跳下，但係又有啲 energetic 嘅感覺嘅歌。但係我哋最尾決定咗呢條歌路之後咧，都諗緊大家會喜歡啦，定係唔習慣呢？唔知大家覺得點？大家中意我唱快歌定慢歌？訪問講過嘅填詞彩蛋係乜嘢？就係曾靠於窗邊寫信說恐懼嗰一段。其實嗰段咧唔單止係曾靠於窗邊呢幾粒字嘅，其實咧中間好多字。遙遙女無期女咩啊？曾靠於窗邊寫信說恐懼。死啦！我唔記得自己填嘅嘢。總之個咩咩女咧，都係默念入邊嘅歌詞嚟嘅。
是能面對呢個就係我自己原創㗎啦，就係想講緊我點樣可以面對翻當時默念嘅所有恐懼咧，因為其實老實講，我到而家都未聽翻默念嘅 stage 噶，我未睇翻啲片噶，好驚啊 PTSD 啊，係啊，所以就嗰陣時就諗到呢樣嘢，就直接將自己嘅感受寫咗落去，然後將佢化為大口仔嘅感受咁樣寫出嚟啦。之後仲有咩啊？而且咧係有個就憑默念的句子啊嘛，就憑默念的句子，如果說咁樣噶嘛，咁個憑字咧就用咗去憑這流行曲安撫我去安睡咁樣。呢個憑字咧本身係冇呢粒字嘅，就咁流行曲安撫我去安睡咁樣嘅。但係阿 Mike 覺得多一粒字會順口啲，咁佢就話不如用個憑字啦。我就話都好喎，又係同默念嘅 connection 再多咗一層咁樣。所以我覺得呢段係我最喜歡嘅一段嚟嘅。頭先咪唱咗咯，木木木。I silly wooden boy， 不如上網查下歌詞。木木木歌詞，睇下先。歌詞咧？Mark 悠然同木木木派台歌，流拆了就暢泳，地震了就跳繩，太翳蒙我要用快樂逐點逐點攻擊，木偶與木眼睛，來電不可 connect talk to me fall from me oh Mr. Wood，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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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oogie， 我到處有法以外，之後就捉緊張深奧是誰反覆掩蓋，之後就唔記得。I silly wooden boy， I thought that 點唱啊 ？I thought that you would enjoy 咁樣，天然愛手拿來，唱台語先。呢首應該 Candy 都識㗎。點唱啊？愛拼才會呀！多謝大家，大家好似 AI 啊，即係有咩問題咧，大家都會即刻答到我。曾靠於唱片寫信說恐懼，如何能回去？遙遙裏無期裏。聽日快閃會，我唔知有冇咪喎，快閃會唔會唱兩嘴？我真係唔知道喎。聽日先知啊！有冇聽日服裝寶寶？我好似會着白色。Candy 你係咪着白色啊？知唔知童話呢首歌本身想俾我知㗎，不過我都係聽佢903先知，佢自己喺腦入邊 process 咗勁多嘢之後，我係最尾聽佢訪問先知。最尾嗰下希咧嘅意思，大家都估中咗。其實係想同獨自努力中嘅自己啦，或者喊緊嘅自己啦，又或者同當初努力緊嘅自己，講一聲，嘿，OK 噶，冇問題噶，咁樣咯。因為本身個 demo 係冇呢一個噶，個 demo 係喺前邊，總之唔係最後啦，咁就有個 A 咁樣，但我覺得 A 唔係好啱數，咁我就同阿咪講，阿咪話唔想要個 A， 咁我就問可唔可以轉希啊？我覺得希嘅話係好有感覺。聽日會動作多2件衫，有啊，有安排啊。3月1會唱幾多首歌？多過2首，多過3首。咁係咁嗚呼呼咧，嗚呼呢度係本身就有個，但係我哋有嘗試將佢做個 layer 出嚟咯，即係每一段都有唔同感覺咁樣。好搞笑，大家都一齊喺度 confirm， 我想講 Candy 可以搵到地方坐低講嘢未？我唔得啦，就嚟冇嘢講啦。
MV 間文具鋪係咪出到錢嘅自己？因為外界聲音刪咗，所以揾翻大口仔，係咪代表揾翻個初心做自己？再次刪文代表已經放下。其實間文具鋪咧就係、其實純粹係一個導演嘅將佢嘅個人經歷擺咗喺大口仔身上咯，我諗。但係咧，佢係一個陪伴我經歷低潮嘅地方，所以咧，我就算即係佢消失嘅話，我會好唔開心。所以我就好想用自己嘅力量留低呢個地方。然後我琴日見到有人話好似照明商店，因為邊有文具店係深宵嘅時候開，然後我覺得呢個講法都幾得意，但係成個 MV 就會變咗有少少恐怖。我中意白 candy 定黑 candy 啊？我中意黑 candy。太過分着咗。我都覺得文具店好有溫度。點解？我覺得 sorry， 咗一下。揀文具店嘅原因其實都我有收到導演嘅一個片，好似係咪 MM 咧，定係米字咧？係講關於一個文具店式微然後結業嘅片嚟嘅嗰啲訪問。然後我睇完之後都有種好唏噓嘅感覺。因為每個人中學即係午餐啊 lunch time 啊或者放學早咗食完飯都總會去文具店留連下，咁我覺得呢個係好有回憶嘅地方，而且每個人都會好有回憶。聽日會啊，聽日我會拎我隻大口仔出嚟睇下大家會唔會有同款。糖你還在嗎？糖死啦，係咪唔在？死啦！糖已收工，你唔好咁低我啊！比較中意清潔姐姐嘅 Ivy， 我都中意啊，個粉紅色手套。聽日會唔好取？我唔取㗎，我 OK 㗎。聽日 Candy 取啦，大家要錫住佢嘅。校服嘅我有啲似 Silly 針咩？但係好搞笑，因為個 MV 咧好倉促啊，即係我哋冇準備到，唔係我哋冇準備到，我哋準備唔切嗰個假髮同埋嗰個染髮劑，即係噴嗰啲，所以就好似個不良少女，個啡色頭髮嘅學生妹。最中意邊個造型啊？我最中意格仔衫，然後拎住個花盆嗰個造型，應該就係一個側馬尾嗰個。個零星期就出街勁快，係啊，其實 MV 係剪得好快噶，咁多套衫係啊，超多，但係其實中間啲衫都剪得好衰咯，係佢有幾套衫都係衰剪。木木要求救家，幾時會有第二首 solo？ 準備緊噶啦，其實都唔係準備緊，我哋要準備噶啦，其實準備開始要準備噶啦。大家想第二首，不如搜集下意見啦。大家第二首唔係大家第二首，係我嘅第二首。大家想要中版啦，定係你覺得可以快翻少少，定 keep 住而家呢個超超地嘅感覺？MV 最後句英文係咪我嘅 idea？ 唔係，係導演送俾我嘅大口仔。你出咩都中意。我唔係又問啊，你聽日會着咩衫啊？聽日嗰套咪白色噶，係咪白色嗰套？會唔會有 BTS 睇？有啊，我哋兩個都有 BTS 噶。Kola 成員對我首歌係咩評價？佢哋話係咁話好勁啊！哇，好勁啊你，好勁啊，叻哦！輕快過中版過，即係中快，即係比而家再快一下。快版個 BPM 係咁樣啦，好似演唱會咁啊！即係開心少少，好啊！
考慮下先。想睇跳唱歌，要感受下先，因為跳唱歌佢個預備時間又要多好多。中速偏慢，哇好多 idea。我幾時有團歌？今年會有團歌嘅，放心大家。會唔會同糖合唱歌？而我睇下有冇啱嘅歌先。首歌有冇問站意見？梗係有啦。有冇聽日 dress code？Candy 唔覆我啊！1.5 倍速黑白配，可唔可以唱 rock and roll？有冇慘歌會出？我覺得呢首都算啦，呢首都唔算好慘嘅。但係我覺得我唔係好啱唱慘歌。Candy 係咩話唱咩？着咩啊？着咩 ？Wear 黑色。哦，佢覆咗黑啊 ！Shit。She answered 。想睇下糖唱開心歌，我都想啊！我寫首歌俾你啊，叫做乜乜糖啊，好冇啊？叫咩糖好咧？可以係咩糖？最近興啲咩糖？She， 我係講 she 啊 ，she answered，she answered， 我嘅意思係咁樣。Good save， thank you。Ivy 有冇計劃過出快歌？梗係就有啦。但係呢個計劃會唔會成事就會，梗係再傾下先。You know what he said to me? What? He's like, you're so rude. And I was like, boy, do I look like I could care? I could even care less. 檸檬糖，檸檬糖都幾好喎。可樂糖。派糖，開心糖，咩係開心糖？杜拜朱古力棉花糖好長啊！呢個歌名。係啊，發覺全首自己唱唔嘢少噶。犯太歲要食利是，係喎，你犯太歲喎，今年即係直白啲講啦，犯太歲都真係唔嘢少啊！哇，不如我哋玩三行詩啊，黃家晴，你用蘇亞林寫三行詩得唔得？而家即刻快啲，唔准立即刻寫。蘇蘇咩啊？蘇亞林 ，OK， 雅。你唔好寫雅林啊，蘇雅林咁樣林。Candy 好努力咁諗緊，
蘇亞林咁樣啦，之後咧最後嗰句啦，如果唔有趣嘅話咧，踢你出 group。哇，好正啊！呢個我中意卡摩呢個雅，顧名思義靚抽啊 ，respect 雅。佢諗唔到個林字啊，睇嚟。林中有隻大口仔。阿蘭中心呢啲都no。我陣間諗個黃嘉晴先。黃咩好呢？黃黃木木家個家係一家嘅家啊嘛，家情最皇家馬德里加黃木木加 Candy 情黃木木加 Candy 晴天，希望聽日晴天啦。好啦，我放棄啦，對唔住啊各位。家家日本難念的經呢個就係要留俾陳明嘉嗰家啦。家家日本難念的經係啊，我要踢自己出 group 啊，拜拜。哎呀，情比金堅幾好啊，黃木木加黃加 Candy 情比金堅。哎呀，情同手足都幾好。哎呀，真係打自己一巴。Candy 係咪搭緊 lift？ 我有 WhatsApp 到佢啊，等緊。你家下黃色衫，唔知咩綠色衫，橙色衫。Candy is not yet here. Oh no. Oh no. Oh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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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Oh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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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大家仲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可以幫黃嘉晴答噶，好多嘢都，即係例如佢最中意嘅嘢啦，呢首歌嘅心路歷程啦，我都可以幫佢答噶。黃林蘋果係咪搵到下首歌嘅靈感啊？下首歌嘅靈感未啊？我未搵到下首歌嘅靈感啊！我最近聽咩歌？我最近睇下先。最近聽嘅歌咧，睇下個 downloads 嗰度先。最近聽嘅歌有飛輪海嘅《只對你有感覺》，
有 Rose 嘅 Stay a Little Longer， 之後有 Baby Monster 嘅 Super Duper Love， 然後同埋一啲321準備要唱嘅歌，3月21號準備要唱嘅歌。Candy 最鍾意乜嘢？咁我最鍾意嘅就係 Ivy。下首歌係咪自己填？睇下揀咗邊首 demo 先。Have you saved some demo song for future use already？ 有啊，已經 save 咗啲 demo 咯，但係 not sure 係咪嗰幾首歌而家。大醒象艇黑車出征。唔得噶，呢首歌唔呢個歌名唔得噶。幾時幫 Collar 填詞？我已經同 A&R 講咗呢個諗法噶啦。之後雖然我覺得咧背負住 Collar 喺隊員嘅審視係有啲驚驚，不過睇下有冇機會啦。有冇試過睇中同一首 demo 歌？係冇嘅，因為我哋聽即係我哋收嘅歌都係幾唔同㗎，應該，因為 Candy 佢係收嗰種比較港式啦，即係之後比較慢啦，之後慘情啲嘅。而我覺得我收嘅比較係我同佢嘅要求係吉他底啦，之後因為我自己中意吉他底，然後要求仲有可以唔快，但係要有生命力咯。我覺得首歌要。所以我哋係唔會睇中同一首 demo 歌㗎。最鍾意邊句歌詞啊？你講緊邊首歌先？直白定係大口仔先？大口仔嘅話，我最鍾意。好難諗喎，成首都係我寫嘅，但我最大感受係第一段咯，因為我嗰陣由零去到寫完第一段咧，係可能寫第一句咧糾結咗2日，但係由第一句寫到去第4句咧，我可能係5分鐘就寫好啦，係無端端嗰下覺得自己死啦，我就話我寫咗咁多日都寫唔到2句歌詞，我係咪要將填詞呢個念頭拋諸腦後咧？然後就開始有啲眼濕濕，覺得自己好廢啦。然後嗰下咧，哇，靈感如泉湧啊，就寫咗4行出嚟啦。考慮自彈自唱，我哋 A&R 有建議過噶，之後事關咁我就救唔到嗰個 F chord 啦，手指太短啦，但係嗰啲知我有呢個缺陷啦。佢就建議我學啲係咪叫中型吉他，所以就試下，不過係咯，睇下有冇時間啦。唔係，可能全部人會唔會有吉他譜可以幫大家問下，係咪多人想要先？會想試下作曲，我有試㗎，我試咗㗎啦，唔係好 work，同我歌路唔係好 work， 係啦。琴日 live 食嘅叉燒好唔好味？我覺得好味喎，我加熱咗更加好味。琴日咧冇加熱咧，有少少即係冇乜肉香，但加熱做咧嗰個蜜汁就再甜啲，我就覺得好食。不如 Candy 下一首叫晴天娃娃啦，我覺得晴天娃娃呢個歌名都幾有 feel。晴天娃娃都幾慘噶，佢自己一個月日曬雨淋，佢幫你祈求一個晴天。都唔係揾台灣創作人，呢個台灣嘅歌手唔係歌手，即係作曲人阿維幫我收咗佢2-3份作品翻嚟，2-3份 demo。首歌錄咗幾耐？錄咗2日啦，加埋大概10個鐘度啦。Candy 翻嚟啦！吓，晴天娃娃係恐怖嘅日本傳說。吓，
下星期二係咩日子啊？係咪903啊？903又主持好好多。夠鐘講恐怖嘢，我都可以講恐怖嘢㗎。周杰倫有首晴天娃嘛？睇下先，即興作首歌課聽日。唔好啦，你會笑我㗎。而家肯定有人錄緊音，肯定啊！我見到晒你哋錄緊音啊！講笑啫，其實我見唔到㗎。晴天林唔係，我係雨天林。多謝大家。直接討厭，無意為人家改變，相戀對象難言。好啦，我哋講恐怖故事啦。咁就話說啦，算啦，唔講啦。OK。Do you have a haunted story to share？ 咩意思啊 ？Other than the one or what？ 啊，係啊，原來我分享過啦，死啦，我冇啊。哦，係啊，大家有冇睇嗰個咩天機試煉場？我有睇，不過我主要係覺得有幾集好感動，我又冇覺得特別恐怖。我後邊係埲牆嚟㗎，你哋冇嚇我啊！我唔驚啊，我同你講啊。給你一隻大口仔，所以係咩日本故事？你係咪問緊 AI copy 過嚟？我冇啊，冇再攞過姚老師嘅遙控掣啦。會唔會想相熟啲台宣傳？會啊，已經揾咗啲。其實都唔係揾咗啲，係揾咗啲朋友同我一齊玩。其實我覺得出 solo 其中一個好好嘅位都係可以約下啲朋友見面。如果唔係嘅話，平時都真係好少，好難會約出嚟，係咪先？預計自己打歌期會收到幾多隻大口仔？我暫時淨係收到一隻。大家想唔想收大口仔先？使唔使準備俾大家？哎呀 Candy 講唔到嘢㗎，佢而家佢仲未講到嘢，佢而家喺條街度。好啦，我逼你打多啲字啦。收上 OK。MV 隻大口仔，其實我唔知佢哋係點樣揾到噶。衝咗新年嗰陣啦，去間鋪頭嗰度去揾公仔啦。我行咗2-3間鋪先揾到2隻咯。會唔會揾 Sika cover 大口仔？我呢首歌嘅宣傳期係冇準備嗰啲 cover 宣傳，所以未必喎。想食大口仔曲奇好 OK。都聲唱獨腳戲，下首歌叫獨白咯，就叫做幾好喎獨白。喂 Candy， 下首歌叫獨白好唔好啊？幫你寫。Candy 話唔想要嘅咩？點知？不過你每首歌都係乜白啦，乜白啦。黃牙白啊，下首好唔好？坦白、獨白、反白，仲有咩白啊？小白。糖 MV 點解會用 CANDY， 但係中間有直線？呢個肯定呢條咩啊？
Wayne 係咪㗎？咁讀你琴晚肯定冇睇 IG Live，我哋琴晚 IG Live 已經講咗，好難買到大口仔時球，真的嗎？除咗大口仔，仲有咩公仔？我暫時係最中意大口仔噶咯。旁白，喂，呢個揾旁白嘅話，要揾旁白君嚟做咩？我蛋白幾好，明白洗白擺咩事？喂 ，Candy 你好多建議啊！喂，不如顏色啊，定係即係第一首係直白，即係第二首係咩黃或者咩藍咁樣咯，或者咩紅咁樣咯，或者咩橙咁樣咯，橙都幾好喎。但係你又要食到字，譬如直白咧，佢係一個詞語啦，但係佢都有食到白色嘅白。咁有冇啲？譬如籃球咁樣，係藍色嘅藍咁樣，算啦。李白人用咗啦。顏色我有諗過，但係有冇但係咧？蛋黃符碌，符碌幾好喎。眼紅，唉，大家已經紅着眼咩？看着這孤城都已經，我哋要揾啲另闢新路。下一首叫返真相。新奇士殘，堅係膊頭，美極豉油，青蛙，哇青蛙咯，咪見咗青蛙幾好，千金都幾好喎。雖然好似未有一個態度，即係直白係一個態度，千金好似未有一個態度喺度。慘白好似適合電影名多啲喎。啊！但係有其他歌手都係用咗顏色去做歌名系列。咁你做白色系列咯，金剛腿、紅綠燈，踢你出去啊！要 HOLFF，直咩系列？仲要直咩啊？直嘅話可以直咩？直線啦，但係歌詞用咗啦，直白、直。直白橫手斜視都幾好喎。Candy 之前話自己有啲斜視㗎，黐線㗎呢條女。直腸、直行、轉機、直男都幾好喎。我哋寫首歌就喺度幫大家鬧爆的直男。直女、直角、直徑，鬧 Wooden Boy 係啊，就寫首歌幫大家鬧 Wooden Boy。誒係喎，咁咪同 Wooden Boy 撞咗咯。兩字系列都幾好喎，Candy，你可以用2個字去出歌，你全部都係2個字2個字。方向系列都幾好，東南西北，東邪西毒，哎呀〜唔得，有人用咗。咁我哋唔好東南西北咯，我哋東北偏北，東南偏北，東南偏西，南家情。吓真㗎？先有首歌叫《千金》，歌詞都係直接說的，咩直接的說喜愛，討厭的說討厭，直到世界盡頭。每首歌多一隻字。東南亞吓，咁擺明係講笑啦。東南偏西，卡通系列，哇！我要攞好多 permission 喎，咁樣卡通系列嘅話，好難傾㗎，知唔知啊？國家系列，我 Twins 嗰首都係 Wyman 寫㗎 ，Oh my god！ 冰獎，What's Candy's favorite cartoon character？ 唐，你最中意嘅 cartoon character 係乜嘢？或者大家咧有冇啲想我哋上嘅一啲 YouTube channel 啊，又或者 IG page 啊，
你可以喺度話俾我哋知，如果冇嘅話都唔緊要，我哋都安排咗少少嘅。Tom and Jerry 音雷啊 ，OK， 達哥打機，佢冇差唔多冇玩噶，乜嘢 IG page 啊？訪問笑死，雪櫃冷笑話，唔知佢哋俾唔俾我玩喎？我最近都雖然都停咗一段時間冇玩啦，但係我仲喺度修仙緊啊，收緊我嘅嗰個霍格華茲的傳承啊！搵 Brian 食叉燒 ，Brain 啊係搵 Brain 去食叉燒，其實有啲想啊，想佢帶我去食好西啊！古天樂，唔係。佢叫咩啊？吳兆軒咩 lock 卡，即係可能收我錢啊！宣傳啊，仲要佢淨係搵 Mirror 噶咋，佢唔搵我哋玩噶。講笑噶啫，夠唔夠膽 Resident Evil 9？哇，不如我同細佬一齊玩啦，擺喺細佬嘅 YouTube channel 嗰度，就係我哋玩 PS5 嘅恐怖遊戲。想同 Brain 食手叉 ，OK， 不如真係安排下。老實講。但係你有冇問過 Brian 想唔想食手叉先？即係老實講，我覺得佢唔想，即係咁講。我想食瀨粉啊 ！Oh my god！ 搵兩個女仔一齊食嘢幾好啊！咁就加埋4個女仔。我俾之後我哋開頭嗰個 opening 就話，大家好，我哋係4個女仔咁樣。可以搵 Brian 一齊講粗口，正啊，好啊 ，another level food 食發達叉燒，我想食發達叉燒過茅台雞啊！大榮話好好食噶，我想食麵包啊 ，Brian 可唔可以同我食麵包啊？有冇 another level 嘅麵包？Brian 食手叉要唔着，Candy 都想食麵包。我覺得我哋食麵包真係可以。點解而家都未有 foodie 或者呢啲 KOL 又或者呢啲 reels 係講麵包？我有個即係都係網友嘅 foodie 叫做 Food Salad 啦，之後佢都我成日見到佢食麵包，但好想食啊！佢全部都係 bagel 嚟噶，激死我啦！好想食麵包，好想食 bagel，好想食酸種麵包啊！聽直白要着幾多條褲？我着咗20條打底褲，98蚊包。Bread too much carbohydrates. Yeah, sugar high is another level high. 聽日送麵包好冇？送麵包俾你哋。聽日我哋會喺邊？銅鑼灣，唉，大家都食唔到。嗰間 CUIT 真係幾好食噶，不過你哋唔好再 spread 出去啦。唉，我成日都話好好食嗰啲麵包啊，嗰啲全部都唉。我哋拍乜嘢？即係 YouTuber 叫搞，係搵搞拍嘢。OK， 收到。搵小麻食包啊，都可以喎，搵小麻食包都幾好喎。但係佢係咪香港啊？哦，鰂魚涌嗰間係咪啊 ？Levain 佢嗰個 pretzel 係好似真係幾好食噶。新人聯合唱一首想啊，聖誕節咯，好冇啊？諗下先啦，都要收到 demo， 同埋都要，哇！你諗下，阿媽又出歌，邊靠出歌？我哋每人又出幾首歌，超多歌，你哋真係可以又開演唱會啦！59分啊，真㗎，同達哥打機好啊，不如我陣間就 DM 下佢啦，定你哋幫我 DM 佢啊？好驚啊！我上次喺 PS5 即係 PlayStation 嗰度咧，有同佢傾過2句，有睇佢打機都幾好玩。佢係幾 nice 嘅，好 nice。達哥傳說啊！
搞同你賭5蚊 Candy MV 出先，咁佢俾咗5蚊你未？5蚊未？你唔係5蚊你未啊？哇！10點啦，啲唔想睇演唱會，真人唔串係啊，佢唔串㗎，合唱聖誕歌好啊，你同 Kola 一齊玩 Mario Kart 好啊，演唱會算啦，冇咁快㗎，收工啦，咁遲㗎呢個小朋友，收工先入嚟，聽日見啊，今年有冇成鐘都有亦算有，拜拜啦。拜拜啦！哎呀，我點食咪㗎？就是沒理我，曾靠於窗邊寫信說恐懼，如何能回去？遙遙裏無期裏，何時能面對？憑流行曲安撫我去安睡，用這歌叫我默念別撤退。迷霧中得你一點愛帶着照重，而逆風誰停留追捧？不必替我幫口，我自願出走，少年年月發愁，替你縫合傷口。